食燕麥好有害，食燕麥咧係一個大嘅騙局。今日咧，我好想同大家咧就係分享翻咧最近一條影片啦，咁裏邊就提到咧，其實燕麥咧係有好多嘅害處喎，當中係咪真嘅咧？咁會同大家去用一個科學角度同大家分享嘅。你有冇食開燕麥啊？你食燕麥之後，你嘅身體嘅反應係點樣咧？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啊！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嘅，請你俾個 like 我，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嘅頻道啊！我希望咧今年咧可以過到10萬訂閱㗎，希望大家支持我啊！咁同埋請大家咧係可以 like、comment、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近嚟咧 YouTube 咧就推薦我睇一條嘅影片，就叫燕麥騙局啊！裏邊咧嘅內容我睇咗啦，講食燕麥嘅話咧係好有害嘅，食得多嘅話咧就好容易會百病重生㗎。其後咧又有網友就同我講啊，佢話：哇，呢條嘅燕麥嘅影片咧好多人睇咗啊，問我可唔可以咧就分享下啦，以正視聽啊！所以今日咧我就特別咧係拍呢條影片啦，因為咧好多人咧都係食緊燕麥或者食過燕麥啦，好想釋除大家嘅疑慮。我純粹係一個科學嘅角度咧，同大家分析下該條影片嘅4個嘅論點啦。究竟咧燕麥咧係咪真係咁有害咧？喺我營養師嘅角度嚟講咧，冇任何嘢係非吃不可嘅。咁燕麥其實都唔係話非吃不可嘅，只不過咧燕麥咧係我過往咧臨床上面咧成日係用嘅一種嘅食物，因為咧對大部分嘅人嚟講咧都會有佢一定嘅好處噶。咁啊目前嚟講咧，我咧就冇收取任何嘅燕麥公司咧嘅酬勞啊廣告費嘅，但係咧我介紹好耐之前咧喺香港，我就係燕麥公司嘅顧問啦。咁當中咧我有好多嘅機會咧係用燕麥咧做唔同嘅健康嘅效果嘅。純粹今日咧同大家分享翻啦我嘅臨床嘅經驗啦，同埋咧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嗰啲論據咧我係點樣睇嘅。嗱，首先咧影片第一個論據咧就係燕麥咧唔單止帶走膽固醇，仲會喺個腸道嗰度咧帶走好多嘅營養素同埋蛋白質嘅。佢嘅理論咧就係話燕麥咧喺個腸道咧好多嘢咧就會被燕麥嘅纖維所依附住啦，帶走咗好多有營養嘅物質啦。點解燕麥咧可以降膽固醇？佢的而且確係喺腸道嗰度咧就起咗個作用㗎。燕麥嘅纖維咧落到個腸嗰度咧就會黐住平時膽汁嘅。咁膽汁裏邊係有一啲嘅膽汁酸，咁其實膽固醇係其中一個成分嚟嘅。咁所以佢黐住嘅係膽汁酸，而膽汁酸因為咧佢被排走咗嘛，身體咧就要喺血液裏邊咧攞啲新嘅膽固醇出嚟咧製造膽汁酸。咁所以咧其實佢好似係等一啲嘅膽汁酸唔能夠循環回收再用啊，變咗咧就可以係排走膽固醇嘅。所以燕麥纖維咧依附嘅咧主要咧就係呢一啲嘅膽汁酸，而唔係所有嘅營養素嘅。蛋白質咧被帶走咧亦都係唔成立嘅。燕麥本身嘅營養啊，或者同餐所食嘅一啲嘅其他營養素咧，都大致上會被吸收嘅。第二個論點咧就係話，因為咧燕麥有植酸呢一種嘅物質，好多營養素咧都係吸收唔到嘅。植酸咧其實我之前有個影片講過嘅，就係抗營養素。植酸咧係一種抗營養素 （anti-nutrients） 啦。有好多嘅植物性嘅食物咧都係會有植酸嘅，咁就唔係燕麥獨有噶。植酸咧特別係一啲全穀物類啦，咁同埋蔬菜咧都唔少係有植酸嘅。的而且確咧，植酸咧每5至10毫克咧係會減低50% 嘅鐵質嘅吸收，同埋其他一啲礦物質嘅吸收嘅。但係我哋講緊減低吸收咧，都係一啲我哋叫微量營養素啦。咁就唔會話咧令到你食嗰碗嘅燕麥咧，所有其他嘅營養素都吸收唔到嘅。植酸咧唔係話喺營養學角度咧係好值得擔心嘅一樣嘢，因為咧如果一個人咧佢整體係食嘢係正常嘅，唔同類型嘅食物都會食嘅，個份量亦都係足夠嘅話咧，就算你身體咧唔係話100% 係吸收晒所有嘅礦物質啊、微量營養素嘅話咧，即係你都有機會咧係攝取足夠嘅。譬如有某啲人會高風險一啲，好似譬如一啲食素嘅朋友啦，咁佢如果係有貧血嘅話咧，我哋就會比較小心啲，可能有某啲高植酸嘅食物咧，就唔好同一啲嘅鐵質嘅食物一齊食啦，務求咧係令到佢增加翻鐵質嘅吸收。其實佢都係唔好同餐咁樣同一啲植酸同埋鐵質一齊食嘅啫，而唔係話佢嗰一餐係有植酸嘅食物，其他餐數去食鐵質咧，佢身體吸收唔到，咁就唔係咁樣噶。甚至咧植酸咧喺近年嚟咧都開始咧被改觀咧，視為係對一個人嘅健康係有幫助嘅。譬如咧就嗰啲植酸咧去到個腸嗰度咧，可以咧就黐住一啲嘅自由
基啦，係有機會係有抗氧化嘅作用。咁所以其實係有機會可以抗癌嘅喎，甚至係提出咧就係話植酸咧係可以黐住個腸嗰度嘅鐵質去減低一啲嘅腸道癌嘅產生嘅。頭先講食素嘅朋友，佢嗰個植酸嗰個攝取量咧一定會比一般肉食嘅朋友會多啦。但係咧，大家都會睇到食多啲植物性食物啊，甚至素食嘅人嚟講咧，佢哋患好多病嘅機會咧，一般係比較低一啲嘅。植酸咧未必一樣係好差同埋好有害嘅物質嚟嘅。燕麥有植酸呢一樣嘢咧，我哋唔需要話將佢有呢一個嘅物質咧，佢嘅可能嘅缺點咧就係放大到佢咧係變成整體燕麥咧所有嘅好處咧都被抹殺咯。第三個講法咧就係燕麥咧可以引致呢個腸漏症啊，或者一個胃酸倒流啊，甚至好多腸胃嘅問題嘅。嗱，燕麥咧係咪會引致呢個腸漏症咧？腸漏症英文咧就係leaky gut syndrome。leaky gut syndrome 咧目前嚟講咧都係一個我哋叫做科學嘅推論，係未被確實證實嘅。亦都冇一個診斷咧，醫生咧都係被廣泛被認可話呢個係呢種病咧，呢個人有 leaky gut syndrome 嘅。既然佢唔係話一個正式被成立為一個病症啦，都好難去確立咧燕麥係咪會引致腸漏症嘅，所以呢樣嘢好難成立嘅。咁啊，另外一方面咧，就其實燕麥咧係咪會引起呢個胃酸倒流咧？咁喺2013咧 Gastroenterology Research and Practice 文獻當中咧講到話燕麥咧係唔會引致胃酸倒流，甚至係有幫助嘅，因為燕麥咧其實落到個胃嗰度咧有機會咧係會黐住一啲嘅胃酸啊，減低嗰個胃酸倒流嘅。呢樣嘢咧就冇一種確立到咧燕麥係會引致胃酸倒流啦。不過咧燕麥咧的而且確好多人咧食咗咧覺得個胃脹喎，或者咧有啲人食嘅時候咧佢可能會多啲係肚脹啊，或者開始會肚屙啊，呢個都唔奇嘅，因為咧燕麥咧本身係一個好高纖維嘅一種嘅食物啦。我哋都市人一般都係纖維係唔夠嘅，多過話已經太多啦。多個人咧其實咧突然間食多咗好多纖維啦，腸道咧係需要時間適應嘅，有啲肚脹啊或者肚瀉啊，咁有陣時係需要幾日嘅時間去適應，之後咧慢慢咧身體適應咗一個比較高纖維嘅飲食咧，就會攞到咧一啲纖維嘅好處嘅。對一啲腸胃咧唔係好受得燕麥嘅朋友嚟講咧，唔係一定要食嘅，你可以食第啲全穀物類嘅，又或者你可以用少量開始，睇下你身體程度係接受到幾多咯。全穀物類咧一般都係幫助係你嗰個腸道嘅蠕動嘅，多過話咧係會令到你產生好多個腸胃嘅問題咯。第四個論點咧就係燕麥食得太多嘅話咧，會令個血糖啊、血脂啊都會升高嘅。呢個咧我就同意啊。所有嘅食物咧食得太多咧都係有害處啦。咁譬如我好中意食橙嘅，我一日食10個橙，咁其實都唔係咁健康，係咪？首先講下血糖先啦。其實燕麥咧本身咧係一種高纖嘅一種嘅全穀物類啦。當食咗之後咧，其實佢個腸道嗰個血糖反應係冇咁激烈嘅，唔會升高得咁快。所以我哋話佢有一個叫做低血糖指數、低 glycemic index 嘅一種嘅食物嚟嘅。咁佢個血糖咧係緩慢啲咁樣去向上升，咁之後咧就會跌翻落嚟嘅。就唔似得你譬如食一啲嘅白飯啊咁樣一飆到好高之後再跌翻嚟，屬於一種比較係好嘅穀類嘅選擇咯。特別係比較起一啲精製嘅穀類。咁所以你問我食半碗白飯好啲啊，定係食半碗麥皮好啲？對血糖嚟講都係食麥皮係會好啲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血糖呢一樣嘢咧，基本上你幾健康全穀物類，但係如果你係食嘅係2碗3碗，咁當然對你嗰個血糖嘅反應咧，亦都一定係會過高啦。咁所以咧，你只要食合適嘅份量啦。我講緊一次其實20克至40克未煮生計嘅燕麥，對一般人嚟講咧係一個合理嘅份量。我哋而家講緊咧，其實所有世界咧嗰啲健康嘅建議咧，穀類咧而家都係佔你嗰餐嘅1/4啫嘛，個比例。燕麥都幾健康都好，都唔代表咧你係要食嘅量係好多嘅。嗰1/4裏面你可以唔食燕麥啊，你可以食糙米啊、紅米啊，嗰啲咧都係一啲嘅可以接受嘅選擇嚟嘅。
份量係要控制啦。咁另外咧就係食得過多會唔會引致高血脂咧？即係三酸甘油脂咧。如果你係本身係有三酸甘油脂高嘅，咁你就唔好過量地食啦。所有碳水化合物嘅食物咧，如果你食得太多咧，其實都有機會咧係令到嗰個三酸甘油脂 triglycerides 係升高㗎，唔係單止燕麥咯。當中嘅碳水化合物之中咧，特別係一啲嘅單糖類啦，即係一啲添加咗糖嘅食物啦、飲品啊咁樣，嗰啲咧其實重點係減少，就多過話咧你係完全話因為燕麥咧會令到你嘅三酸甘油脂升高。就應用翻我頭先講嗰個比例啦，就係你食嘅量咧唔係多，而當中係揀啲全穀物類咧，燕麥都係其中一個嘅選擇嚟㗎。其實咧最後講到啦，科學係啲乜嘢咧？係好多科學家花好多嘅精神心血啦，做好多實驗啊、研究啊，去得出一啲嘅理論。今時今日咧，我頭先講嗰啲論據啦，燕麥係咪可以降膽固醇啦？呢啲咧都係經由咧好多嘅人嘅研究咧去確認嘅。咁連 FDA 咧，美國食物及藥物管理局咧，好多年前咧就係第一樣嘅食物確認咧，燕麥可以降膽固醇嘅。即係我哋就尊重翻科學嘅精神啦。反正科學論據咧背後咧都要睇翻咧嗰個論點嘅科學基礎係啲乜嘢。今日講就到呢一度。如果你想下載一啲健康餐單嘅話咧，歡迎你去下邊說明文嘅連結嗰度下載啊。當中咧係會有一啲嘅降三高啊，同埋一啲超級食物嘅健康餐單㗎。多謝大家收睇，拜拜。